Hello 啦，大家好，我係何綺欣啦。首先好多謝主辦機構頒到呢個親和藝術慈善基金呢個獎俾我嘅，我好開心同埋好榮幸啦。喺我小學一年級嗰陣啦，我嘅班主任懷疑我有過度活躍症啦，並且就即刻同媽咪去溝通咗。因為佢嘅提醒啦，我媽咪就開始帶我去揾咗唔同嘅方法，點樣去可以解決我呢個病啊。媽咪知道除咗藥物之外，原來做運動都可以幫我改善到 ADHD。正正係因為咁樣，先令到我從小培養咗做運動嘅習慣，亦都慢慢愛上咗做運動。其實今日睇返轉頭，我其實唔覺得過度活躍症係一個病，反而因為咁樣先可以令到我發掘咗自己鍾意做運動嘅呢一個習慣。多謝大家。因為 Minnie 嘅鼓勵咧，咁我就做咗阿女嘅提名人，咁就同佢將佢個進步小故事拎咗出嚟去參賽啦。喺佢嗰個 SEN 嘅成長路程裏邊咧，都多謝咗一班支持我哋嘅教練啦、老師啦、補習老師方面，仲有啲親友上咁。佢哋嘅幫助同埋陪伴，令到佢睇到佢而家嘅進步啦。其實喺一年班嗰陣時咧，正值老師去話佢有呢個情況之後咧，咁我都一直去揾資料啊，咁樣了解啦。咁去到大概小二嘅情況啦，就已經係踏入咗疫情㗎啦。咁喺見到啲專業嘅人員嘅意見之後咧，我係冇得到應有嘅專業治療嘅，呢啲支援係有限，同埋會一等可能佢會話你個小朋友可能好返㗎啦咁樣，咁以至到我就係選擇咗不停上網揾資料，亦都喺呢段時間呢，我就揾到 Minnie 佢有一個YouTube channel 叫做親和慈善啦，咁呢個 channel 其實一直都陪伴咗我走咗7年啦，即其實就成為咗一個好朋友啦。咁我就喺線上不停去睇佢無限 loop 佢嗰啲片啦。咁佢當時佢會分享咗佢個仔仔同佢 SEN 嘅情況下點樣相處啊嗰啲咁樣。咁當我有唔開心啊或者俾阿女激親嗰陣時咧，我就撳入去睇佢啲片，跟住舒緩完我嘅情緒之後咧，我就會整理翻好自己啦，再同佢用一個好好嘅方法再溝通。咁另外就係有一段時間，亦都揾到另外一方面嘅資料上呢，我就揾到另外一個 SEN 嘅退役三項鐵人教練佢嘅分享啦。咁佢今日都有到場嘅，就係 AK Sir 啦，郭宇亨啊。其實我係一個線上嘅家長查詢問佢嘢啦，佢都好好咁以一個同路人嘅身份呢，去分享咗佢喺點樣接觸呢個運動幫到佢自己嘅分享啦，咁就令我去了解咗唔同類型嘅運動，有邊一個運動可以幫到佢改善咗佢嗰個專注力嘅問題啦，咁樣，咁所以嚟緊我都會繼續學習啦，點樣同女兒相處啊，同埋可以用我自己嘅過來人嘅經歷，可以同返啲同路人嘅家長去分享，咁可以繼續前行咯。